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溫星頻道，我係阿正。今期咧有個業主分享咗個美食俾阿正嚇，就係身後呢個叫裕記嘅梁氏雙皮奶，話食過呢個雙皮奶啦，話超級正嘅。咁之前阿正講過啦，我哋食完嘢之後都會建議大家有揾到啲好食嘅可以分享俾我哋，然後我哋出視頻咁樣再分享俾大家，咁樣都 OK 噶嘛。咁呢個雙皮奶咧離翻我哋肇慶新區或者鼎湖區咧就唔係那麼近啊，喺我哋嘅端州個位置嘅。咁位置咧係大家可以參考翻我哋屏幕啦，係位於我哋嘅一個富陽街呢邊嘅一個位置嚇。咁講富陽街可能好多人都唔識嚇，但係好多香港嘅同胞應該都知道喺富陽街呢邊咧，一直行過大概100米左右咧，有一間叫老花鏡嘅一個港式茶餐廳嘅。咁我見到我哋嘅好多業主都食過呢個老花鏡呢間嘢啦嚇，所以講佢係離住呢間嘢好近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其實正剛先過嚟嘅時候咧，都睇過下嚇呢間雙皮奶咧，其實佢嘅點評都褒貶不一嚇，有啲人話好食，有啲人話唔好食。咁啊，正揀咗幾條評論俾大家讀俾大家聽聽。嗱，依家呢一個咧就係香港人嘅評論嚇，繁體字嘅薑汁撞奶製造得好靚嚇，服務又周到。咁然後咧又有啲嚟肇慶出差嘅話食到啲廣東比較正宗嘅一個糖水啦，都係會比較震驚嗰種嚇。咁本地嘅客戶咧就點咗2碗糖水，喺肇慶嘅價格21蚊2碗糖水，佢哋會覺得有少少貴嚇，但係味道係 OK 嘅。咁我哋一齊入去試試睇睇呢間嘢有咩食先，然後同大家分享下佢呢邊裡面嘅一個產品。嗱，睇翻佢整個店面咧，其實就唔係話那麼大嚇，都係4、5張台咁樣。咁我見到佢特色嘅有薯條啦、炸雲吞啊、脆皮香蕉啊等等呢啲係嘛？OK， 咁依家咧就坐住角落頭嘅位置啦，就費事影響其他人嘛。咁睇睇有咩食先。咁呢個位置我覺得幾好啊，又有塊玻璃喺度，光光地咁樣，又靜靜地係嘛。咁嗱，佢特色嘅嘢咧都幾多嘅，桂花糕、雞翼、魚皮、西多士呢啲都香港人好中意食嘅。然後阿正平時咧都食開喺鼎湖都中意食一個芋圓仙草嘅。然後炸雲吞啦，呢啲都係佢嘅特色嚇。咁業主分享俾我咧，就係話佢呢邊嘅雙皮奶啊、薑撞奶啊好食嘅，等陣一定要試下啊！包括仲有啲牛奶磚啊。咁其實依家喺大陸嚟講咧，係可以用手機點餐嘅。咁我哋依家用手機睇睇佢全部嘅一個菜品，然後再同埋攝影師一齊點餐睇，然後上到嚟之後再展示一下。OK， 咁依家掃咗碼啦，睇翻佢嘅餐牌先。推薦嘅嘢有好多啦，咁阿正咧就點咗嗱左邊嘅南個位置咧薑撞奶啊，點咗一個叫菊花薑撞奶，咁然後下面有雙皮奶啦呢啲，因為一個人就無謂食2份啦，食得咁飽啊，咁雙皮奶可以下一次試嘅，咁阿正更加中意想試下佢嘅薑撞奶啊，下面仲有啲燉品咁樣嘅燉蛋係啲牛奶燉蛋係嘛，咁然後咧芋圓呢啲喺鼎湖食過就唔試啦，包括咗有西米露呢啲啦。咁啊，攝影師哥哥咧就想話試呢個叫楊枝甘露，嗱點咗個楊枝甘露嘅，咁然後咧就另外我哋再試多3份小食，睇睇端州呢邊嘅小食出品同鼎湖呢邊嘅小食出品有咩唔同嚇。小食方面咧就睇翻總共有3個牛奶磚啦，然後雞翼同埋魚皮嘅。OK， 咁埋單先，下單並支付。總共係64蚊嚇，點咗5樣嘢。OK， 咁依家就已經係落單成功啦。等所有菜品上到嚟啦，然後我哋再同大家展示下睇睇點樣嘅一個賣相，同埋試試佢嘅味道究竟係點樣嘅。OK， 咁依家上晒嘢嚇，最後呢個咧係叫菊花薑撞奶，咁然後係啦，老細佢就話一碗嘢佢係要先倒啲即係熱嘅奶落去咁樣撞嘅，然後就要呢個叫沙漏啦，滴完個沙漏就可以食啦。咁然後嗱，依家俾大家睇睇桌面上咧，總共係5樣嘢，價格係64蚊嘅。其實我覺得價格還算 OK 啦。有4隻雞翼，雞翼上到嚟嘅時候咧，我聞得係好香嘅。咁然後呢個咧係魚皮，平時食嘅魚皮咧都係爽脆為主嘅，睇緊試試嘅味道嚇。然後就有個牛奶磚，牛奶磚上面係灑咗啲應該係椰蓉嚟嘅，睇起身都幾好睇啊！包括咗仲有攝影師哥哥嘅一個楊枝甘露，賣相咧都唔錯嚇。咁最後咧就係阿正自己呢個啦，叫薑撞奶嚇。咁攝影師哥哥先睇住我食啦，咁我先未食過嘅，試試佢嘅，幫佢攪攪勻啊！有啲嗰啲叫西米露，
唔好食咁大啖啊！等陣攝影師哥哥冇得食。食得出佢嘅芒果好新鮮，然後係凍嘅，味道都幾好，剛剛好，口感咧係 OK 嘅，唔會話太甜嗰種啊。咁然後呢個咧就係我自己話要點嘅，叫牛奶磚。阿正係比較中意食呢啲奶狀嘅嘢嘅，不過我平時食過牛奶磚好似一叉入去就好容易吉入去嘅，呢個好似有啲彈性喎，試下。都有喺度，係有彈性，好香奶味。以前有一次專門去順德食牛奶磚，就即係啲奶製品啊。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嘅，好唔錯，幾好食嘅呢個，味道係好正，係好濃郁嘅奶味，係啊。差唔多滴完呢個沙律。咁然後就魚皮上到嚟，我同攝影師哥哥兩人都話：誒點解咁大碟嘅？驚食唔晒。聽唔聽到啊？好爽脆。我覺得好似唔知係咪冇攪勻啊，冇溝勻佢嘅。嗱，呢個我未用過嘅。溝勻嘅，上面嗰啲唔係話好夠味啊，溝勻佢先。佢應該係有落咗啲芥末、芥辣，再試試。咁樣嘅味道好多啦，好咗好多。之前喺端州有介紹過嗰個糖水店啦。又係食過魚皮嘅，但係呢個魚皮咧就會更加脆少少，我覺得味道都係 OK， 都唔錯。咁最後就試試雞翼，雞翼係攝影師哥哥話要點嘅，摸摸先，個碟仲係熱嘅，上到嚟好香。一共63蚊啊！一共4樣嘢係，2個雞包。叫秘製雞翼，我以為佢係滷水嘅，呢個咧就豉油味比較多，實話實說就唔算話太出色，麻麻地咁樣啦，還 OK 咁樣啦，唔算話特別好食嚇。等間再試。嗱，最後展示下阿正點個薑撞奶，煙煙韌韌。嗱，係咁樣嘅，雙皮奶都差唔多咁樣嘅樣式啦。哇，有啲熱，第一感覺有啲熱，第二個咧就係薑味好濃郁，我係比較中意食有薑味嘅嘢嘅，幾香啦。菊花味就唔係話太多，薑味好濃。都係我中意嘅，如果係可以再多少菊花就 OK 啦。咁呢一碗9蚊雞，我覺得 OK 啦，係啊。可能我係特別中意食呢啲咁樣嘅嘢嘅。咁依家咧就簡單已經係試完咗嚇。我見到攝影師哥哥都好似要流口水咁樣，就先食到呢度先啦。等間我哋食完就簡單咁樣同大家總個結啦。OK， 咁依家就已經食飽飽啦。兩個人點咗5份嘢，總共60零蚊，價格咧我覺得就唔算話太高啦，咁亦都係適中嘅。咁其實喺裡面大概食咗1個鐘左右啦，係有幾批食客係嚟咗嘅，咁多數都係大人啦，帶住小朋友或者帶住學生哥咁樣過嚟食嘅。相信咧亦都係得到咗周邊街坊嘅一個認可啦。咁其實點咗5樣嘢之中咧，點評一下，其實最好食嘅，我覺得係個牛奶磚嚇。之前去順德大良食嘅，我覺得同呢度差唔多，所以我問咗下嗰陣時裡面嘅店員啦，原來老細之前係去順德呢邊去偷師學藝嘅，所以先翻到嚟開到呢間嘢。咁依家開咗大概有幾年
場啦嚇。咁大家亦都可以過嚟試試啦。咁包括咗雙皮奶啊、薑撞奶啊呢啲，亦都係佢哋嘅招牌，我覺得都係 OK 嘅嚇。總體嚟講，我覺得都係非常唔錯嘅。咁至於佢嘅雞翼咧，我覺得就真係麻麻地啦，就可能佢個肉質係會比較柴口嘅。咁呢個咧睇翻自己嘅需求，而家係要點嘅都可以試一試，畢竟價格都唔貴啊嘛。好啦，咁今期咧主要同大家係分享咗喺我哋肇慶呢邊嘅美食嚇。雖然講離我哋平時介紹開嘅鼎湖區咧，大概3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，我覺得都唔算話太過遠嘅。咁如果中意去捐窿捐罅揾一啲美食嘅，可以過到嚟呢邊去試試啦。雙皮奶啦，包括咗我哋剛先講到嘅一個牛奶磚啦，呢啲係必點嘅。OK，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，持續關注我哋灣星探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